我哋嘅知名會員嘉南海軍咧，最近竟然係唉屌你，就係有拍片啊，咁啊睇一睇佢精湛嘅表現啦嚇。唔係我見到已經好撚想笑，真係講真呢度嚇。一陣就上翻燒寮做嘢。嘉南海軍呢度啊，呢度我覺得幾好㗎。咁都企喺我屋企啊。咁樓下有巴士啦，有地鐵喎。同事好 nice 啊。咁最緊要我老細咧，索拉對我好好啊。如果你話要諗缺點啊，就係冇缺點咯。我會形容係好假咯，生硬咯，唔自然咯。屌你老味！仲有冇佢嘅單頭訪問？冇噶咯。呢度係做咩啊？呢度係咪佢臨尾有跳舞？我記得有跳舞啊，好似。我軍寶，因為咧我啊收到風咧，即係佢呢個channel 招人啦咁樣。軍寶係經過選拔嘅情況下咧，係我哋新成員選入嚟噶。歡迎新成員。係選入嚟啊！即係點解選到入嚟咧？但係佢有陣時就係會做下嘢，跟住有冇準則啊？喂嚇！我真係想訪問一下索拉定係可樂係點解？即係佢係可以突圍而出啊！即係睇中咗佢啲咩？我哋會唔會睇漏眼？即係我哋可能唔撚識啊！屌！我懷疑我哋可能真係睇漏眼，即係咩未被開發嗰啲岩石定係乜撚嘢啊？嚇！嗰啲叫咩啊？原石啊！我哋就可能就係睇唔到咯。但我都想問下，睇到嗰啲人係睇到啲乜咯？就係首先咧，我都好希望咧大家睇咗先嗱，因為我話睇晒㗎啦，成條片。我會形容我喺過程當中，我係不斷有兒冇笑嘅，因為嘉南海軍就可以識到一班志同道合嘅人啦，都希望佢可以即係俾更多人看見啊！咁當然啦，其實嘉南海軍咧，佢原意咧，亦都係同我哋最開頭搞 channel 嘅原意一樣噶，就係好簡單啫，搞 channel 就係為咗溝女嘅啫，咁我希望你成功，因為如果嘉南海軍你賭過機械神父條撚屌仔出鋪咧，我都好撚開心啊！唔好俾機械神父條撚屌仔爬頭啊，知唔知啊？我唔知道你暫時有冇粉絲啦，如果冇嘅話，我就係你第一個軍寶。OK， 如果冇呢一刻冇，我可以同你講，我就係你第一個。手續。如果冇，我就係你第一個粉絲。我可以同你講。即係之後呢，即係佢繼續出啲咩片，只要有嘉南海軍粉，我係一定會支持。嘉南海軍，你一定得嘅。床，你係第二個，阿堅先係第一個。屌你唔好講阿堅啊！阿堅係騷擾軍寶，騷擾到有少少走火入魔啊！我而家代表嘉南海軍咧喺呢度強烈譴責阿堅呢，即係有陣時咧，即係玩膠唔係話唔好，唔好。咁 over 啦，屌認真，強烈譴責牙堅真係太過火啊！屌你老味，即係有陣時係中意係中意係咪啊？就唔能夠話係咁強迫啊，或者係咁 push 啊咁樣。屌你唔撚係啊嘛，係咪先？有陣時得些好意係需回手噶嘛，即係你下下推到咁行，然之後搞到軍寶都唔係好開心，開始有啲唔中意啊！我係由呢一刻我開始真係反牙堅啊！有機會咪始終咧，屌你
太過分啦，阿堅。小綠人 YY 帶到開心同歡樂俾人，就係君寶嘅特質。喺依家呢個咁高壓嘅社會入面，仲有人願意好似君寶咁走出幕前，帶歡笑俾大家，就好似繼承佢偶像創哥咁陪伴大家。認真，唉，君寶，我真心想同你講嘅嚇，即係演員有好多種嘅，嗱，跟住即係有啲行偶像。有啲就行技術方面多啲，咁當然亦都係會有一類型係專做搞笑 ，so call 專做丑角呢啲嘅。但係呢一啲角色係最偉大嘅，好多時候就係將歡樂帶俾別人，然之後將悲傷留俾自己嘅，係難做嘅。但係難做唔係叫你唔好做，難做係更加要做好。加油啊！君寶，我會支持你，認真。我見到嗰個你係咪 in 加南海軍嗰個人啊？喂，係啊，索拉。索拉係咪？係我傻。咁啊，首先介紹一下你哋個 channel 係搞咩嘅先？瘋狂拍片，然後開心健康咁樣一齊玩咯。咁加南海軍呢個人係點樣出現喺度嘅咧？其實就原本咧啲人係喺 Flash 度揾嘅，好多都係。咁但係加南海軍咧，因為一齊玩呢個團體而認識嘅。你講緊即係咩猜咩包剪揼啊，然之後001嗰個一齊玩？係啊，因為我哋咧係幫阿 Casper Dam Game， 跟住就識咗。跟住之後佢見我喺 Flash 度揾緊男演員啊，咁佢又好有興趣。咁然後我又原本識佢，我又覺得佢幾搞笑，咁咪叫佢嚟加入我哋咯。但我收到風係經過2輪嘅篩選先入到嚟嘅喎。我唔想咁多冗員啊，因為我控制唔到噶嘛。其實我又冇做過咩大佬之類嗰啲，我都係玩下嘅啫嘛。咁所以咪第一輪就係會同佢哋傾偈，咁啊傾識咗佢哋係點咯。OK， 第一輪你當有冇60人啊？都我諗廿個左右。哦，咁即係可唔可以解釋就係有10幾個人係輸咗俾加南海軍咧？你都可以咁講嘅。收到。同時間你又覺得佢有啲咩特質係即係加入你哋個 channel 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咧？因為夠鉗啊嘛，因為我哋 channel 其實就同你哋差唔多啦，都係類似馬戲團咁樣咯。就係咁啫。你明唔明啊？係啊。唔係即係有冇少少即係值得稱讚嘅地方咧？其實咧，加南海軍咧係最上心嗰個咯。嗰條片咧，可能你哋會以為係偽紀錄片啦，但係其實有啲都係真嘅。即係咧例如話佢喺街度播 JFFT 係真㗎啦，然後佢係好積極去寫劇本都係真㗎咯。咁佢而家有冇話已經係手持幾多份劇本準備開拍咁樣嗰啲嘢咧？佢話呢個月佢想出2條係佢搞嘅片咯。得啦，咁期待一下啦。即係或者係有冇啲咩寄語俾加南海軍啊？冇啊。嚇？有。咁啊，加南海軍其實我完全唔擔心佢啦，佢真係好出色嘅，同埋我希望大家唔好再講阿堅啦。係，OK。係啊，真係好困擾啊。OK，期待你哋嘅新作品啊。OK。好啊，多謝你啊，床哥。就咁啊。好啊，拜拜。拜拜。喺啱啱嘅短嘅一個對話面啦，係完全係冇讚過加南海軍任何嘢㗎，係竟然。因為點解我咁樣問？點解我想知？因為我都揾緊啊！我以為佢哋會見到一啲嘢啊，上心啊，上心。
上心 ，OK， 上心，哇！你都幾上心㗎喎啲嘢，上心 ，OK， 袋住，又袋到啲嘢啦，啊，上心，佢做嘢都幾上心㗎，咁樣 ，OK， 我好上心。一上心，二係夠鉗，唔係夠鉗，好難形容係一個 positive 嘅嘢嚟嘅，大佬。希望加南海軍喺嗰邊可以一帆風順，認真支持手足啊！唔係啊，呢啲咧讚賞人嘅説話咧，我哋要袋多啲喺袋嚇，因為有陣時。有啲嘢做得好咧，係要讚噶嘛，但係要讚還讚，我哋要識讚啊嘛，係咪？當我哋袋多啲正面嘅詞語喺身上面 ，OK， 即係當你可能見到加南海軍咁樣，你本身唔知讚佢乜噶嘛，咁然之後你發現撲街原來可以讚佢好上心，我喺度讚佢態度認真，我可以讚佢好花心思喎，係嘛？嚇！即係呢啲緊要㗎嚇，我哋讚賞人嘅説話其實即係細心啲諗啦，其實唔係話好多㗎，袋住呢啲喺身緊要啊！期待一下加南海軍接住落嚟嘅其他作品咯。